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一個孜然燒雞翼嘅食譜。咁我自己呢係超級滿意我整出嚟嘅呢一個雞翼啊！咁我都希望你哋會中意啊！咁我而家先睇下調味料有啲咩先。咁首先就落咗1.5茶匙嘅孜然粉啦，1茶匙五香粉，1茶匙嘅白胡椒粉。2茶匙嘅玫瑰露酒，咁如果你哋冇嘅話呢，咁都唔使特登買嘅，咁可以用普通白酒代替都得。不過玫瑰露酒呢嘅味道就會香啲。咁另外再落3湯匙嘅生抽，2湯匙嘅老抽，1湯匙嘅麻油。1茶匙嘅紅糖或者白糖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咁我自己中意紅糖嘅味道多啲嘅。咁1茶匙嘅蒜蓉，再加少少辣椒粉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食辣嘅話呢，咁當然係可以 skip 呢個辣椒粉啦。咁將佢攪勻佢。咁今日就用咗雞翼啊，用咗雞中翼2磅啦。咁就洗乾淨佢啦，用廚房紙吸乾之後呢，就可以將頭先嘅醃料倒入去俾佢醃啦。咁攪勻之後呢，就俾佢醃最少2個鐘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通常醃雞翼嘅話呢，我就會俾佢醃最少1晚或者2晚嘅，有時都會，咁味道會更加好食嘅。我今次整呢個雞翼呢，就用咗一個叫 Contact Grill 嘅器材啦。咁其實外國呢，就應該係比較興用呢一種嘅器材去整嘅，咁可以用嚟整好多燒魚啊、牛扒啊或者燒雞，咁都效果非常之好嘅。咁但係可能香港呢就會少啲，或者你哋呢會見到一啲係唔係電子嘅，係好似一個 pan 咁，然後有上下2塊嘅，可以將佢夾實嘅。其實原理都一樣嘅啫。咁點解會用呢一部嘢去整呢個燒雞翼呢？係因為呢，佢嘅電力比較大啊，咁所以呢，佢可以喺最短嘅時間，我諗係大概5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已經將一隻生嘅雞翼呢整到佢超級出邊外層超級乾爽，但係脆嘅啦。然後入邊呢係仍然都保持佢嘅肉汁啦，同埋勁嫩滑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屋企冇呢一類器材嘅話呢，咁當然可以用翻傳統嘅喺個爐上邊揾個 pan 去煎佢啦，或者擺入焗爐度去焗熟佢都一樣好好味嘅其實，因為佢個醃料本身都已經係好正嘅啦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如果用呢一部 Contact Grill 嘅話呢，佢就令到佢個外層嗰層皮更加不得了咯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呢個少少嘅分享啦，咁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留言同埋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如果想知多啲我嘅生活近況嘅話呢，咁就可以 follow 埋我肥嘢廚房嘅 Facebook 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